喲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，我想種下嘢喎。咁咧，我就去多啦 Wama 度咧買咗一個盤啦，就係3個盤嘅。咁咧盤底咧，通常咧都會有寫到佢嗰個 litre 係幾多嘅。咁依個 litre 就係11.8L 啦。咁我就另外喺多啦 Wama 度買埋3包泥啦。咁就每包3 litre 嘅。咁 total 加埋係9 litre 啦。咁放入去嘅話咧，可能會矮咗少少嘅。咁如果唔夠，我再買多包泥啦。咁既然要種嘢嘅話咧，咁梗係要喺雪櫃攞嘢出嚟啦。攞啲咩咧？噔噔，攞番茄啦。咁呢隻番茄有啲特別嘅，當然係貴啲啦，同埋咧佢係有一啲菌喺嗰度。噔噔，我就係想種小番茄啦。咁我而家可以打開一個嚟俾大家睇下嘅。咁啊，小番茄咧佢有一啲綠色嘅呢啲菌啦，咁啊新鮮啲啦。洗下佢先。點解洗下佢咧？就因為咧，我要食下嚟試下味，究竟甜唔甜？甜嗰啲我先種，唔甜嗰啲咧就唔種啦。咁樣應該係甜嘅，好甜好甜。咁一陣間咧，我就會將呢啲番茄可能放2、3粒落去，因為一粒番茄仔裏邊咧都已經有好多核嘅。咁咧，我而家切一粒俾你睇下。見唔見到啊？一粒番茄裏邊都已經有好多核噶咯喎，咁已經足夠我去種嗰啲番茄樹仔啦。咁喺英國嘅時候咧，其實我有種過番茄嘅，咁呢個番茄樹就大概有2米高咁樣啦。事不宜遲啦，咁我而家咧即刻攞去種啦。咁你見到呢個盤底咧，其實係好窿嘅，咁所以咧我應該咧係要攞個螺絲批去轉個窿出嚟先。而家睇下有咩工具可以攞嚟轉。攞把刀仔先，可能試下。咁一盤個窿咧已經整好咗啦。咁咧，為免啲泥會漏出嚟咧，我就攞個膠袋去入起個盤底。咁而家入起咗啦。咁咧，我咧就將啲泥放入去裏邊啦。側邊呢度有啲缺口嘅，等我拆開佢先。咁將啲泥倒入去啦。哦。再養平佢啦。啱啱好咯，我覺得如果3包泥嘅話，11.6 litre，如果入9 litre 入去嘅話咧，係啱啱好嘅。咁而家咧就攞個最重要嘅番茄入去啦。好，話咁快切晒啦。咁咧我將啲核啦，同埋成粒番茄肉咧放喺個泥裏邊啦。咁首先咧就撥開少少啦，中間種一啲，側根種一啲，我諗住中間即係。就大概1寸嘅距離，又唔好太多。咁咧，佢之後根咧就可以插入啲啦。攞埋一粒啦。呢度咧，側根呢個位有埋一粒啦。多少少落去，整平佢。得，咁啊大功告成啦。咁咧，而家咧就要淋一淋水，然後放喺出邊就曬下啦。等我拎起佢先。放喺呢個位種下先啦，因為咧呢個植物係需要陽光嘅。咁而家咧我拆咗個膠袋去啦，直接放喺度。我睇下底部係點嘅先，會唔會漏泥嗰啲先？應該唔會，都唔會。好，倒啲水落去先，平均啲度。
好，再落多啲水。咁啲水咧就慢慢滲落去個泥土裏邊啦。再 check 下有冇漏水出嚟，都係冇。但我諗應該夠噶啦。只係因為我泥嘅比例比較多，比啲種子多好多，所以我就落2樽細水啦。咁然後咧就俾佢曬下陽光啦。應該每日要4至6個鐘頭嘅陽光，但我就全日曬佢啦。夜晚嘅話咧，睇下會唔會帶翻入屋啦。因為話 cherry tomato 嘅話咧，如果係喺凍嘅環境下咧，係好容易死嘅，就設定唔到啦。咁都係嘗試做下實驗，睇下得唔得啦。希望你快高長大啦，係咯。今日係 day 2啊，咁我就會落一啲神仙水落去喎。知唔知神仙水係咩啊？噔噔，就依2樽啦。你估係咩嚟嘅？點解咁嘅色嘅？唔係透明嘅喎，係啲米白色喎，就因為係米水嚟啦。咁米水咧其實好有營養嘅，咁我就會淋落去俾依2棵植物啦。盡量唔好淋到啲葉咯，淋到葉嘅話，葉好快枯啦。跟住淋得有技術啲，淋呢個中間嘅位。咁另一樽啦，平均啲淋落去先。好，哇！個花就出到嚟添，甚至我再塞落少少先。等等，見唔見到啊？大家有個小綠葉咯喎，啲番茄仔開始出嚟啦。